麻醉初體驗嘅感覺，就會直接打落呢個痘痘度。我係想瞓多一陣啊，但係費事瞓。呢個電蚊拍好勁，可以咁啊！我掂到自己啊！嗰件事我喺心底每一次諗起我都想擒自己。你而家講你啲同學咪知咯。我 care 咩？我唔 care。哇，美女！哇，聽唔聽到啊？佢話我美女啊，香港人嘅情緒價值。多謝你。早晨，最近喺 Flash 度有啲 post 好多人討論35歲以後有啲咩係你花咗幾年時間先可以深刻體會嘅呢？40歲嘅人有冇人願意俾一啲人生建議我？好奇之下我都撳咗入去睇，先發覺有啲你覺得阿媽係女人嘅嘢，係你睇人哋講幾多次你都唔會明。但係同樣嘅事情，只要發生喺你身上一次，瞬間就會明明白白。呢幾年我都真係有好幾個呢個瞬間，我都想分享一下4件我覺得可以及早知道嘅嘢。等我用一段段嘅 vlog 同大家一路行一路傾啦，我哋起行啦。屋企人上座嘅日子就係好日子，識得我嘅人咧都唔會約我星期日嘅，因為我逢禮拜日咧就係 family day， 而今日咧都係第一件事係揾佢哋飲茶。好遠啦，其實我屋企離呢一度咧係9龍去新界，如果可以住得近啲就好。早晨，着得咁靚嘅今日，遲到之鬼，遲咗成粒鐘呢個人，身體健康。你話 hello， 我係婆婆嚟咩？hello。係啊，下個月有生日。你住緊嗰層樓㗎嘛？好。多謝婆婆，大家聽到啦。呢件事我會話俾姨媽知，買一隻俾我得唔得？好200蚊一隻得唔得？哦，200蚊嘅。係啊。哇，今日冇嘢。其實每次 family day 都冇乜好做，你哋今日見到嘅行程呢，我諗我之前拍過嘅 vlog 呢，都係呢啲行程。我覺得大家可以不厭其煩咁樣同屋企人講話，好掛住佢啊，好想見到佢，好中意佢。其實佢哋係好開心。你會唔會掛住我啊？掛住你俾你得4嘢啦嘛。見你咁掛住我就多啲嚟咯。你入住清啲咧，其實我想，你唔會覺得肉麻。其實你講得多呢，你係會慢慢覺得自己亂咁噏，跟住但係佢又聽得幾開心。每次翻嚟咧都會帶一啲佢哋為咗慳錢而唔用嘅，唔係啲好貴嘢嚟。係電蚊拍，呢個電蚊拍好勁，可以咁啊！我電到自己啊！哇，咁好危險喎！唔係啊，電蚊拍係咁，即係如果你上面咧係可以咁樣，同埋電唔死人，安心啲。咁一定電唔死人嘅。手提版嘅吸塵機。呢個係好啱婆婆用，因為老人家咧係唔可以攞啲大個沖涼波波。婆婆嗰個咧，我上次留意到啦，佢用到散晒，跟住我先發覺係喎，我好似見到佢用咗好幾年都呢個波波。每個禮拜都會帶水樽翻嚟裝豆漿。婆婆每個禮拜咧都會打豆漿俾我哋。我幾狼死啊！我攞咗一個2100 ml 嘅水樽翻嚟。拜拜。拜拜。下個禮拜再見。好。啊，有 lift 啦，有 lift 啦，拜拜。每次走咧，婆婆都會喺門口同我講拜拜，拜拜到我入 lift 為止。呢個畫面我可以睇無限次。好啦，翻去啦，希望大家睇呢一小段嘅時候會打個電話翻屋企咯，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有下次，但係其實未必有下次。大家好啊！而家啲觀眾話想見你多啲，你想唔想多啲出現？好啦，拜拜。大家唔好覺得我上一排講屋企人就覺得我同所有屋企人嘅關係都好好。我喺10幾歲嘅時候已經知道要遠離消耗自己嘅人，包括有血緣關係嘅人。我哋係要珍惜重要嘅人，但係唔需要俾孝順、重情義、聖母情義嘅去綁死自己。所以下一個主動分道揚鑣，呢個係成個 post 入邊頭3位最多人講，所以你就要知道要盡快明白。有時候消耗你嘅人咧係會用唔同關係出現喺你身邊，圍住你轉嘅人都唔代表係對你好。咁隨住網絡嘅普及啦，好多小朋友咧都會上網分享自己嘅嘢啦，咁你都會見到有好多扭曲嘅屋企相處模式。咁朋友同伴侶就更加唔使講啦。我人生中咧有主動斷捨離好幾個身邊嘅人，我覺得呢樣嘢咧係人越大先越容易做得出手嘅嘢咯。冇啦，都 friend 咗咁多年啦，都拍咗咁耐拖啦。哇，嗰個係我屋企人嚟㗎，唔係啊嘛。即係有啲可能鬧個小交，你都會氹翻佢，但係咧慢慢咧你就好期待嗰個交嘅來臨，咁就有機會俾你覺得。就喺呢個位再見啦，以後唔好見。即係我曾經係問我借咗一個超級大嘅金額，可能幾十萬啦，咁我當係拒絕嘅。但係佢第一句就係話：如果你唔借俾我嘅話，我人生就玩完。跟住我嗰刻覺得，哇，好似嗰個責任去咗我度咁樣啦。佢話銀行都唔肯借俾佢，連銀行都覺得你還唔到，點解你會覺得你會還到俾我呢？我問佢：你會用咩方法還俾我？佢竟然話佢會從事犯法嘅途徑去揾俾我。咁點啊？咁如果你無啦啦坐監，咪乜都冇？呢個已經唔係借錢嘅問題，而係呢個人都。鉗地，即係你唔會認同佢嗰個想法，而佢都唔會認同你，佢都覺得你鉗嘅，可能佢都會覺得我唔夠老友，所以主動分道揚鑣係正確嘅選擇。早晨，而家係時間嘅清晨6點幾，太眼瞓，我要敷下個冰精神下。下一樣，大家記得做定期嘅身體檢查。我以前都會驚發現病痛，又或者慳錢懶得做，而今日嘅我要做咩呢？就係要去照胃鏡啦。因為我公公咧係胃癌走嘅，加上由細到大個胃都唔係話咁好，咁所以咧就更加要 mon實。好肚餓啊！而家呢個
個係空咗8至9個鐘頭，水都冇一滴。book 咗7點半，而家7點09分就到咗。空無一人嘅商場，好驚啊！我以前做過一次胃鏡，但係我嗰時排公立嘅，嗰時真係最接近死亡嘅一次。但係一陣間好似係有麻醉，所以應該會好啲。順便講多句，就係錢咧揾嚟係真係要擺翻喺身體嗰度。如果唔係你真係有啲咩病痛，咁就走咗啦，咁就益咗我妹噶啦。啱照完胃鏡，我而家個人咧係有少少唔係好對到焦，因為麻醉藥未過，重到眼瞓。我想同大家分享頭先麻醉初體驗嘅感覺。麻醉嗰個藥咧，佢就會直接打落呢個痘痘度，個人都已經開始暈暈地攰啦。我自己喺度數，跟住我記得我係數到第12，跟住咧我就以為13、14，即係慢慢越嚟越攰咁啦。跟住原來唔係喎，麻醉係你數到第12，跟住就斷片。但係咧我喺途中咧醒過嚟咯，我就有少少掙扎，話好痛啊！啲護士就得冷靜啲，跟住再幫我加重麻醉，跟住我又瞓着咗。跟住而家做完之後咧，即刻去食嘢。我頭先問護士，我話好肚餓，係咪可以即刻食？佢話係啊，可以即刻食嘅。我而家逐漸清醒緊。啱啱咧起身嘅時候，我係想瞓多一陣啦，但係費事瞓，因為瞓喺嗰度又唔係好舒服。身體檢查咧，好似好易被人忽略咁。我姨媽、我媽咪咧，都係因為定期嘅身體檢查，發現到病變嘅細胞，所以係真係用檢查檢出嚟。下一樣就係遇到黐線嘅人，你一定要黐線過佢。因為我都遇過呢啲人，佢真係打從心底覺得自己冇問題，最有問題嗰個就係你。跟住我嗰時咧，仲要好內耗喺度諗，成件事裏邊我係咪真係有一個位有錯咧？跟住最後我真係走咗去道歉。嗰件事我喺心底每一次諗起，我都想冚自己。其實呢個諗法對於正常人嚟講係好事。你咁樣對一啲黐線佬嚟講，即係俾機會佢踩你。我以前選修 apply learning 啦，有個 final project。你而家講你啲同學咪知咯？我 care 咩？我唔 care。之後我哋嗰陣時討論份功課應該點做嘅時候咧，佢就好 buy 我，有好多人話你話事啊 ，OK，我覺得 OK 啊。佢就真係做嘅時候咧，約親佢唔出現，佢約咗翻去海洋公園啊，所以我唔出嚟。係咪嗰啲 free rider？ Yeah，冇見過佢啦。之後就勁重嘅腳架、勁重嘅機，我一個人搬晒翻學校跑，佢冇出現過。其實嗰時我覺得勁大壓力，因為我都想做好啲嘢開頭。即係去到最尾啊，哇！佢出現啦，我想攞翻啲片嚟剪攞去交功課。嗰刻我醒覺啦，我要發癲啦！我一條片都冇俾，攬炒咯。即係你都唔交，你唔做我都唔做。係啦，兩個黐線佬。係可能而家佢呢條友咧準備鬧我啦。佢唔會鬧你，冇嘢好鬧。遇到正常嘅人，我可以正常過去。如果黐線佬就一定要癲佢。咁當然梗係唔係叫你無理取鬧啦，目的得一個就係我要保持往後嘅日子，我諗翻呢件事，我唔會屈住喺個心度。Larissa 嚟啦，我哋個 friend 嚟嘅，食飯先。好啦，認唔認得 Larissa？我哋嘅叫牛郎三人組啊。冇錯，靚女翻譯姐姐 Larissa。啲觀眾心諗我哋有食呢間，我哋飯堂嚟嘅。你知唔知我講呢題嘅時候，我個心係諗住邊個講？係咪嗰個？係啊，就係呢條友。我嘅經驗之談，保護心境唔係要你面對攻擊視而不見，避得就避。因為我試過啦，唔 work 嘅。對方未必知道你識得還擊添啊。當你還擊嘅時候咧，佢反而覺得你有底線，先會尊重你。一講完佢就即刻收聲，以後冇再騷擾我。呢條片咧係我之前喺 Fest 度見到有啲人話咩35歲以上深切覺得係啱嘅嘢，就攞咗嚟講。請問你有冇啲一定要同觀眾分享嘅嘢？就係嚟緊4月18、19號，我做一啲 D2 Place 擺攤7樓 F12攤檔，我到時會 cosplay 同大家見面，係超時空輝耀機入邊嘅角色。好，到時見啦，帶大家嚟我嘅秘密基地。呢一度咧後邊就係一個超大嘅維港。做夜媽媽呢度咧，除咗幾丁友跑步咧，都唔會話好多人，勁舒服。哇，美女！哇，聽唔聽到啊？佢話我美女啊，香港人嘅情緒價值。多謝你。好啦，坐喺度講埋最後一個。如果咁樣跌一跌，出邊真係〜直接維港見。好啦，我哋喺呢個咁舒服嘅環境之下做個總結啦。其實睇晒成個 post 咧，佢有個中心思想，你做人舒服就得噶啦。你為自己好，其實都唔會錯得去邊。有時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枷鎖鎖住自己，覺得我哋係人哋嘅子女就一定要忍受，我係人哋嘅男女朋友就一定要遷就。我哋都 friend 咗咁多年啦，無謂因為呢啲嘢絕交啦。請你記住一句說話就係：我咁好，對方憑咩對我唔好？呢個唔係一個自大嘅諗法。啲人咧永遠都會將自己放得好後，其他人咧就放晒喺前面。當你開始重視自己嘅時候咧，就係人哋尊重你嘅時候。其實嗰個 post 咧仲有好多條，但係我就揾咗一啲有共感嘅嘢去分享。好啦，咁今次呢條片咧就用咗唔同嘅 vlog 去貫穿住講唔同嘅嘢啦，希望大家睇落去嘅時候咧就會覺得輕快啲啦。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都有唔同嘅故事想分享咧，歡迎喺下邊留言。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知道呢度係邊，唔好講出嚟，就讓它靜靜的就好了。呢度真係靜到咧，開咗一間冇人嚟嘅超級市場。